哇！嘢食嚟啦！有冇諗過可以喺 food court 食到咁樣嘅嘢食？好犀利！好，今日我哋就嚟到荃灣嘅近工廠區嘅位置，要揾一間嘢食。我哋依家嚟到一個工廠區附近嘅一個豪宅樓下，有一個好大嘅美食廣場。有冇見到一個好熟悉嘅招牌？呢度都好多間嘢食，係要食雞記冰室啊！好多嘢食喎，呢度唔係淨係好似以前咁，只係食海南雞飯。多咗好多唔同種類嘅炒粉麵飯啊！可以見到有蠔仔粥啦，有港式快餐、即炒套餐都有嘅。蠔油蒸肉餅都想食。另外仲有好多海鮮食嘅。呢度係落完單之後有得食就自己拎嘢食，翻埋位坐。有得拎啦，唔該。哦，好。我覺得呢個先至玩食。好啊，好啊。要講一講呢度嘅地方好大啊，所以揾位好方便，而且啲位都好企理。哇！嘢食嚟啦！有冇諗過可以喺 food court 食到咁樣嘅嘢食？好犀利！佢係將間小炒檔呢改裝咗。可能大家唔知道呢一個煲有幾咁大，我要揾啲嘢做一個比例先。我哋而家排好靚先，攞翻佢出嚟先。咁佢哋呢度嘅餐呢，除咗餐飲之外，仲有埋湯餸。145蚊嘅小菜套餐，總共開飯啦！你依家咁，我哋一共就叫咗2個套餐嘅。第一個呢，就係豉油雞套餐，咁佢65蚊就有包咗嘢飲啦、餐湯啦、一碗超大碗嘅白飯，同埋一碟超大碟嘅豉油雞。超大碟，呢個碟係平時屋企炒餸嘅碟嚟嘅，唔係海南雞嗰啲呢，細細隻嗰啲碟啦。雞件依家就見到有2、4、6、8、10、11，好似11件雞喎。咁第二個叫嘅餐呢，就係呢個啦，呢個呢係豉汁蒸大魚腩嘅。2026年新年快樂！新一年新開始，喺度祝大家健健康康、平安快樂。今年小王國都繼續做賀年食品同埋糕點，依家開始有得訂啦！一共有30幾樣賀年食品，有我哋最出名嘅蝴蝶酥、超級酥脆，仲有新年包裝嘅蛋卷。睇下呢個騎師王幾得意！另外仲有今年新出嘅杏仁薄脆，都係用呢個財神獅子仔裝住㗎。另外唔少得嘅就梗係有我哋自己設計嘅利是封啦。至於年糕，今年一共都係有5款，依家訂仲有早鳥優惠添，快啲上我哋嘅網站落單，無論係團購、送貨或者上嚟門市拎都得㗎。今年新年一於訂我哋小王國嘅賀年食品啊！咁就係80蚊嘅。咁嚟到嘅時候，先發現原來係用煲裝啦，超大個煲，跟住之後就成塊魚噶啦，連埋個魚鰭啊，有個魚鰭啦，跟住成個腩位啦，之後又係配咗嘢飲湯同埋飯嘅，所以如果2個人咁樣食呢，超正。咁我哋而家開始試味啦，而家開始試食啦。咁呢個有個鐵煲裝住啊，應該都好 keep 到保暖嘅，所以我哋試咗個豉油雞先。佢豉油嘅色上得好均勻，好靚仔，靚立立咁樣。呢個係雞髀位嚟嘅喎，應該係嗱，不過有啲血水出。
你會見到佢係有少少血水出嚟嘅。夾一嚿試下啦。佢唔係熱嘅，係室溫啦。一咬落去嘅時候，覺得個雞皮好爽好滑。佢係做到海南雞嘅雞皮嗰個爽滑嘅口感，但係又有豉油香嘅。試多啖。個雞做得好好啊！真係滑捋捋嘅豉油雞，好少食到。嗰啲雞真係嚿嚿都好大嚿，見到雞皮都係好薄身嘅。睇下，見到有啫喱啊！佢係將呢個海南雞同豉油雞咧 mix 咗埋一齊，配埋熱辣辣嘅飯食就 OK。佢啲飯都煮得幾軟熟喎，有啲似住家飯嘅感覺，唔係茶餐廳嗰啲好硬嗰啲米。冇錯。咁跟住我哋試埋第二個餸先。呢個大魚腩，見到佢面頭落咗超多豆豉醬，同埋滲咗一啲葱花啦，有啲紫洋葱嘅。哇，好嫩滑嘅感覺喎，係大過我隻手掌1.5倍嘅。咁就見到佢個底拎咗超多蒜頭去烘佢啦，聞都聞到好香啊！另外佢仲有一個魚鰭嘅位，都係見到有好大忽肉喺度嘅。我哋已經要夾嚟試啦。唔知多唔多骨呢？其實我好少咧出街食魚㗎，通常我都有指定嘅品種嘅魚咧，逼我阿媽喺屋企蒸嚟食。好滑，好軟滑啊！食落去嘅肉質好細，好嫩滑啊，好食。我好驚咧，見到佢咁大塊魚咧，好驚佢會好柴啊！我完全冇喎，我淨係講咧，大家可能都感受唔到。我會睇到佢有啲細骨仔啊，咁挑出嚟啦，大家小心。你基本上係可以見到啲魚油啊，同埋可以睇到佢嘅魚肉嗰個光滑嘅程度咧，你就知道食落去係幾咁嫩滑。而且咧，佢唔係好鹹，你食落去咧係食到嗰個魚自己嗰個肉逼出嚟嘅肉汁嘅鮮甜，唔係用豉油嘅死鹹，但係佢好香嘅，再加埋食到蒜香啦、葱香啦，再加豆豉嘅香味。OK 啊嚇，估唔到，因為我哋咧其實上網見到佢本身咪叫水門雞飯嘅，但係見到佢近排出嘅 post 全部都係講海鮮啊，佢好即係好推介自己嘅海鮮，咁我一場嚟到就覺得叫個試下啦，真係冇失望，好正。跟住呢碗老火湯睇落就好清，見到佢面頭有少少雞油咁樣，隻色都似雞湯嘅，咁應該落咗少少瓜啦。好，係得咁多料啫，應該試下啦。佢咪落咗啲淮鹽落個湯度啊？麻麻地啊，個湯就因為有少少味精嘅感覺，我都係飲翻熱檸茶算啦。我爹哋咧好中意食呢啲蒜頭嘅，佢話覺得好香，同埋蒜頭都好似幾有型。派一粒落口試下先。好識食啊！呢位仁兄攞啲豉汁去撈飯，仲可以落埋啲豉油汁。哦，一啖好甜嘅，眼底都超級凍嘅喎。我哋係豪華客戶，所以有2泵雪糕。好快啊！佢應該我哋落咗單2分鐘就有啦。佢個 pancake 咧超級厚啊，同埋嗰個空氣感好重，好笑啊！好清啊，一啲都唔會話覺得好甜好流，好有蛋香，又凍又熱咁。但係佢就嚟跌啦，我要爬翻去翻嚟。
佢真係好軟綿綿嘅，有啲濕濕地嘅。今集就去到呢度啦，下個禮拜再見，拜拜。